好味。大家好，又係我 Big Boy 啊！如果咧上次你有睇我去 Brunswick 嗰條影片咧，應該就會知道咧，我用咗比香港咧平大概4倍嘅價錢咧，就買咗呢個嘅卷意粉啊！咁今日咧就想嚟示範一下咧，我會點樣去煮佢啊！呢款意粉嘅正名咧叫做 Fusilli Longhi Brichetti 啊！咁係源自咧呢個意大利嘅南部嘅，特別咧就係同呢個嘅坎帕尼亞同埋咧西西里呢啲地區咧係有密切嘅關係嘅。咁Fusilli咧就係指咧佢嗰個螺旋形狀咁解啊，而 Longhi 咧就係指佢一個長形咁解，即係形容緊咧佢係比普通嘅螺旋粉咧係更加長形嘅。咁 Brichetti 咧就係指咧佢中間咧有一啲孔咁嘅意思啊，意思即係話咧佢咧係一個通心粉嘅設計嚟嘅，所以咧佢咧係一個結合咗螺旋粉同埋通心粉嘅一個粉嚟嘅。咁呢款意粉咧好早咧就喺呢個嘅南意嘅農村度出現噶啦，主要咧就係用呢個嘅 semolina 嘅粉嚟去做嘅。咁佢係一種硬質嘅小麥啦，含高蛋白同埋筋度啊，搓完出嚟咧呢一個麵團咧就會夠實淨又有彈性嘅，咁咧就較容易咧做到呢一個 al dente 嘅口感啊，同埋咧因為佢係螺旋同埋通心嘅設計啦，所以咧佢好容易鎖住啲醬汁嘅，因此配合一啲濃厚嘅醬汁咧就會更加適合啦。咁今日咧，我哋就會做兩個做法啦。一個咧就係法式嘅龍蟹湯汁，第二款咧就係呢個傳統嘅 carbonara style 啊。唔知你又會中意邊一款多啲咧？好啦，咁整之前咧記得 subscribe Big Boy Recipe 呢 channel 啊，唔想錯過任何美食嘅話咧，記得撳著埋側邊嘅鐘仔啦。另外，如果你想參考我更加多嘅食譜咧，歡迎瀏覽 bigboyrecipe.com。咁咧上面有超過300個食譜咧，可以俾你慢慢睇嘅。咁我哋長話短說，立即就嚟整呢個卷 QQ 意粉啦！第一款係法式蟹湯汁啊！呢隻蟹咧一陣我哋會原隻咁拎去蒸嘅，所以咧我哋先擺入冰箱半個鐘雪勻佢，跟住我哋又攞半個洋葱，將佢切成細粒，然後到紅蘿蔔，我哋將佢去皮，切走頭尾，然後又係切成細粒。跟住係西芹，我哋將外層嘅纖維削走去，然後切條，再切成細粒。我隻蟹已經雪咗半個鐘啦，我哋先將佢洗刷乾淨，然後成隻擺入一個鍋度，跟住咧可以加少少頭先切好咗嘅洋葱，同埋大概100毫升白酒。然後開火將佢煮滾，跟住我哋吸埋個蓋，蒸煮佢大概7至8分鐘。我哋隻蟹蒸好咗啦，係時候拆肉啦。首先拆咗2個蟹鉗出嚟，然後喺尾部將蟹蓋剝出，中間呢個蟹心我哋剝出嚟抌咗佢，然後蟹蓋入邊如果有啲膏嘅話呢，記住留起佢，一陣用嚟煮蟹湯嘅。跟住將腹部嘅腮通通清走，再將蟹身分成一半，跟住我哋可以慢慢將裏面嘅蟹肉刮晒出嚟，而蟹腳入邊咧都有少少肉嘅，我哋咧都可以刮晒出嚟。最後就係蟹鉗，用把鉸剪剪開兩邊，然後就可以好容易咁將成個蟹鉗拎出嚟噶啦。搞掂晒，我哋可以先將蟹肉放入雪櫃，啲蟹殼馬上就會攞嚟煮噶啦。仲有記住頭先蒸蟹嘅水都可以留起佢。我哋燒熱個湯鍋，落少少油，將啲蟹殼擺晒落去，然後一路爆炒，直到你聞到啲蟹味湧出嚟為止啊！跟住就可以落埋啲洋葱、紅蘿蔔同埋西芹。如果唔係幾嚿油，可以隨時加啲啊！我哋炒到啲蔬菜變軟，呢個時候咧已經聞到好香嘅蟹味啦。跟住我哋就可以落埋茄膏、百里香同埋2片月桂葉，
再係咁意炒一炒佢，跟住就可以落返頭先蒸蟹嘅水去 deglaze 個鍋底啦。然後落埋魚高湯，魚高湯嘅做法可以睇返之前煮高湯嘅影片。如果你冇高湯嘅話，用水都得嘅。滾起之後，我哋將表面嘅浮沫撇走，然後轉成細火，保持呢個微滾狀態，煮佢40分鐘。40分鐘之後，我哋嘅蟹湯都蒸發咗接近一半啦。呢個時候，我哋將啲較硬嘅蟹殼鉗返晒出嚟，然後攞個攪拌器將湯裏邊嘅食材打爛，跟住就過篩。呢個過濾好嘅就係我哋嘅蟹龍湯啦。我哋煮滾一鍋水，落少少鹽，然後將啲 QQ 麵擺入去，因為一陣間我哋會再用個汁嚟到煮佢嘅，所以而家喺水入邊淨係煮佢8分鐘就夠啦。煮緊麵嘅期間，我哋撈埋個蟹肉佢。我哋放些少細蔥入去，其餘嘅就留起佢，最後用嚟擺盤嘅。然後加入初製橄欖油、半個檸檬皮，同埋些少檸檬汁，仲有少少黑椒，撈勻佢擺埋一邊。跟住我哋興翻熱個蟹湯，將煮咗8分鐘嘅 QQ 麵放埋入去，然後開個大火，煮到個湯汁變濃為止。我哋可以加少少鹽調味，醬汁煮咗3分鐘左右都變得濃稠啦。跟住我哋就可以落少少牛油，煮到鑊入邊剩翻少少醬汁，咁就可以熄火上碟噶啦。如果仲有醬汁剩嘅話，可以淋埋喺個意粉度。跟住我哋用2隻匙羹將蟹肉 shape 咗一個橄欖形，呢個橄欖形呢，我哋叫做 quenelle。咁樣做呢，可以令到食材更加美觀嘅。我哋將呢個蟹肉擺喺意粉嘅頂部，再灑多少少細蔥嘅表面。最後我呢度有啲蝦頭油，詳細嘅做法大家可以參考翻之前嘅影片。我哋圍圈咁樣淋些少蝦頭油上去，呢度法式蟹湯 QQ 意粉咁就完成啦。第二款我哋會做 carbonara， 我呢度呢有件 pancetta， 我會切50克出嚟，如果2人份量嘅話呢，就用100克啦，然後將佢切成粗條備用。接下來呢，就係打入雞蛋同埋蛋黃，每一個人嘅份量我哋會用1隻蛋加1個蛋黃。跟住我哋將巴馬臣芝士磨入去個蛋漿入邊，撈勻晒就可以擺埋一邊，一陣再用啦。我用翻頭先個煲滾水，將個 QQ 麵擺入去，今次我哋煮佢9分鐘。煮緊意粉嘅同時，我哋開個細火燒熱隻鑊，落少少油，再放入意式煙肉，慢慢將煙肉入邊嘅油脂逼出嚟。當啲煙肉都煎到變到金黃色，我哋就可以加些少煮意粉嘅水入去啦。再放埋煮咗9分鐘嘅 QQ 麵落去，然後煮到佢收汁，大概煮2至3分鐘。咁我留意到網上好多人咧都話煮意粉呢個收汁嘅過程咧叫做乳化作用啊，其實就唔係咁正確嘅，因為我哋最主要係要意粉釋放澱粉質去令到個醬汁變濃稠，所以呢個其實係糊化作用 gelatinization 先至啱，大家唔好再搞錯啦。當呢個意粉煮到收晒汁，大概好似呢個咁嘅狀態，就可以熄火啦。接下來我哋會做一個好重要嘅步驟，就係撈個蛋液啦。好多人咧會將個意粉倒入個蛋液入邊，然後再撈勻。不過咁樣咧，其實個熱力咧就唔係好夠嘅。撈完個蛋液之後，個醬汁都仲係會好水汪汪，完全做唔到掛汁嘅效果。所以我哋最好咧係將個蛋液倒入去個鑊入邊撈勻，利用鑊嘅餘溫令到蛋液變得濃稠，咁樣就可以做到完美嘅掛汁效果啦。撈完蛋液就可以上碟啦。淋多些少醬汁喺表面，最後灑少少黑椒上去。
我哋嘅正宗卡邦尼 QQ 意粉完成啦！好啦，我哋兩款 QQ 嘅意大利粉咧就完成啦。而呢個蟹湯咧非常之香，我一路煮嘅時候一路聞到嗰個蟹嘅味道咧非常之濃郁啊！食咗呢一個 QQ 粉。好好食啊！個 QQ 意粉我kind of 有啲明白點解啲人唔中意，因為咧佢咧嗰個口感咧煙煙韌韌咁樣嘅，即唔會話腍白白啊咁樣，同埋佢真係非常之能夠索到啲汁啊！蟹嘅味道好香濃啦，食得出有少少蔬菜嘅甜味啦，跟住咧再加埋我哋上次自製嘅一個蝦油啦，成個配搭非常之香啊！我哋拆出嚟嘅蟹肉連埋呢一個 QQ 粉一齊食，檸檬嘅香味，鹹鹹地啊，酸酸地啊，咁樣超級香甜。哇！呢個我覺得100克嘅意粉有啲唔夠。我覺得一個人可以食到203 gram carbonara。呢個 carbonara 我自己都覺得做得幾好喎，自己讚自己。嗰個汁咧係可以將每一條麵咧都包住，聞落去好香蛋味啊！Pancetta 嗰個味道咧鹹鹹香香咁樣，哇！夾埋呢個蛋食真係一流。非常之簡單嘅一個做法，但亦都係咧非常之經典啊！芝士嘅味道啦，哇！成個 carbonara 我自己都好中意喎。你要做到所有麵咧都 coat 到嗰個汁嘅話，你要將嗰個蛋液倒入去嗰個鑊度，但係記住要熄火，熄咗火先，用個鑊嘅餘溫咧整結呢一個汁佢，咁樣咧你整出嚟嗰個 carbonara 咧就唔會水汪汪啦。兩款都各具特色，如果真係要揀一款，我會揀蟹湯啊，因為始終蟹湯咧用多少心機同時間去整啊，蟹湯嘅味道咧真係太過香。好啦，今日嘅影片咧就嚟到呢度啦。中意呢條片嘅話咧，記得俾個 like、comment 同埋 share 出去，等多啲人可以一齊煮好西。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